例子。咁所以大家咧可以睇翻 notes 咧，就係 on 啦、水啦同 HF。咁我 roll 翻部機先啊。咁有同學咧就寫咗有4個氫鍵，咁其實咧你又錯唔晒。不過你講嗰個情況咧，我哋今堂先會教，就係冰水嘅固態狀況底下咧，佢先會產生4個氫鍵。咁呢個我哋再解釋下點解唔係喺液態嘅時候係4個氫鍵咧？咁同個分子之間嘅距離都有啲關係嘅。嗱，咁呢度你睇完佢個氫鍵數量之後咧，咁你先至比較佢多少同埋沸點高低嘅結論嘅。咁呢個都幾緊要嘅。咁有啲同學咧寫到幾多個氫鍵，但係你發覺你都未必攞得足分嘅，因為你冇解釋。你淨係話佢有1個，咁點解佢係1個唔係3個咧？佢有3個氫喎。因為其實你有幾多個氫都好啦，其實你同另外一個分子連接咧，都要靠個補電子嗰個少少負嘅電荷。安強呢個由佢啦，由佢啦，唔好理佢呢個。我拖埋呢搞其他嘢啦。好，唔該晒，唔該晒。拖咗學生嗰橛就算，由佢。學生嗰橛可能都拖唔到嘅一時間。好，跟住我哋再落啦。咁呢個 OK 嘅，大家都寫得唔錯。不過如果你發覺攞唔足個分數咧，可能你係缺乏咗個比較。咁你淨係講咗呢個分子體積，跟住就直飛結論啦。咁呢個分子體積其實係個因果關係嚟嘅，即係你個分子體積大啦，就影響咗呢個。咁當然有啲同學咧，我執咗你個字眼，而圈低咗你寫錯咗嘅地方嘅。譬如有同學直接寫個單位啦，寫咁 G-mol-1，咁唔理想嘅。咁有啲同學就寫相對原子質量。嗱，相對原子質量係講緊嗰1粒元素嘅摩爾質量。咁所以咧唔係嗰樣嘢嚟嘅，因為佢全部講緊係一個分子，譬如 CO2、H2O， 唔係講緊1粒 C、1粒 H 咁樣比較。第3樣唔可以寫嘅就係質量數。質量數咧係講緊週期表裏邊每一隻元素嘅嗰個重量，就唔係講緊分子嘅。咁呢啲字眼我都唔接受啊！唔係我唔接受，係公開考試都唔接受。我唔希望大家養成一個唔好嘅習慣。趁住而家我哋未真係走入去操 past paper， 你唔想承擔我嗰個喊喊公仔，而家就改好佢。而家就改好佢。OK， 好，跟住 B 嗰部分啦。嗱 B 呢部分咧都係常犯嘅，有啲同學都覺得有啲無聊，但係即係你唔知道公開考試嘅時候咧，佢個分數執得幾緊，所以我喺呢度咧執翻緊少少。咁喺呢度咧，佢就其實爭咗好少嘢嘅啫。咁其實咧，我就唔係喺呢度咧想佢做任何比較嘅，而係純粹佢列出咗兩個分子佢哋之間分子間嘅引力，一個係氫鍵，一個係范德華力啦。咁最尾先至做比較嘅。氫鍵比范德華力強。OK， 我再三登分嘅時候都有望過，其實呢句嘢都唔係話冇包含呢個意思，不過功課我都係想你寫翻清楚少少啦。咁同埋有同學呢個草花頭寫到竹花頭啦，自己注意下啦。OK， 自己注意下。好，咁呢度咧有一個例子係幾 special 嘅，就係呢個 H2O2。咁呢個咧其實我哋喺 PMO 份卷咧有出現過嘅。咁有啲同學都係一個痛苦嘅回憶啦。過氧化氫。咁我再講多次啦，其實過氧化氫咧係一隻大家係需要記得嘅分子嚟嘅，即係佢係唔會俾個化學式你，亦都唔會俾線索你去諗個化學式，係你要即刻標出嚟。譬如水，佢唔會話俾你水是 H2O 咁樣，呢啲你要識嘅嘢嚟嘅。咁點解佢都係氫鍵咧？咁你見到其實書咧就冇notes 我冇特別講過，我係想你自己諗下。咁其實咧佢同水係好似嘅。佢係好似嘅，全部單鍵嚟嘅，咁所以對中間呢個 O 嚟講咧，其實佢隔離嗰個係咪 O 咧？
其實就我哋話啦，對個電子環境嚟講，你唔係差好多，都係單鍵嚟嘅啫。咁所以其實佢都係有兩個鈷電子，其實同 H2O 咧，佢個電子環境咧係都似似地嘅，都係兩個鈷電子，兩對鈷電子同埋兩個單鍵。OK， 咁當然啦，呢度咧。我哋今日會落去講多少少就係嗰個偶極矩。我哋上次點解會講個分子形狀呢？就係同個偶極矩係有關係嘅。咁我哋今日都會講多少少喺雙氧水同埋水裡面呢，其實呢，水就極性強好多嘅嚇，水就極性強好多。OK， 或者咁我都驚你哋會，如果你真係要畫嘅話，我畫得鋪少少咯。OK， 佢為咗減低個排斥力咧，佢係會有個好似閃電咁嘅形狀去做嘅。咁你會見到咧，呢度係我哋話兩個啲電子都會褪去高電負性元素啦。咁而呢度咧，佢只會有一個箭嘴聚去個 O 嘅啫。呢度係有兩個箭嘴聚去個 O， 啲電子會兩邊聚晒中間呢個 O 度。咁但係雙氧水由於呢兩個都係 O， 佢哋嘅電負性差距係零。咁所以兩個咧，佢哋之間就比較實力比較平衡嘅，咁所以就唔會話邊個攞咗邊個電子，咁但係氫就會走去 O 度，咁所以呢個極性係冇咁強嘅。OK， 極性強嘅我哋除咗講我哋而家暫時講緊熔點沸點啦，我哋仲有其他物理特徵會應用，譬如揮發性啦，溶唔溶喺水啦，仲有其他嘅都幾特別嘅，我哋之後今日都會講下。OK， 咁所以雙氧水都係一個例子嚟，咁但係就唔係咁。即係應該咁講，冇問過嘅，但係冇問過就唔代表佢唔可以問，因為其實好似啫嘛，兩個分子結構都 OK。好，咁跟住最尾嗰個例子咧都唔錯，係要你攞翻比較耐歷史以前嘅一啲知識出嚟，巨型共價啦。咁呢度咧都有同學俾我扣咗原子間嘅共價鍵，佢寫咗分子間，即係呢啲字眼咧其實係會扣分，呢啲字眼乜乜之間嗰啲其實係會扣分，咁所以大家係即係未操卷，可能你話我都唔係好記得啦咁乘住呢條有啲 crossover， 有啲係楞住之前學嘅嘢咧，大家可以乘機寫翻出嚟。OK， 咁其餘嗰啲都係好類近啦。寫完結構，寫翻鍵，跟住再話邊個強過邊個，跟住落結論，就係咁啦。好，咁我想大家嚟寫翻呢啲例子啦，豐富翻自己嘅學習啦。咁入翻落 file， 聽日交翻個改正俾我。有冇同學未改完先？咁姜姐你陣間 lunch time 嚟問我攞翻，因為我今日直上4堂，我都改唔切你今朝交嗰份。OK， 好，咁我聽日交翻個改正翻嚟俾我。唔該晒。咁都不斷有同學問我個列解 SB 係幾時會做，我應承大家今晚之內覆你，因為我都有啲因素考慮要諗一諗嚇，唔係因為打風落雨嚇，所以我會再覆大家。OK，A 班嘅功課都加埋喺度啦。OK， 呢份功課咧，分子形狀呢份，我而家即場對嘅，不過咧我就想大家交叉對。所以攞支紅筆出嚟，千祈唔好跌咗人哋嗰份啊！跌咗人哋嗰份就大件事啊！先將呢個入咗落橙色 file 先啦。如果唔係，一陣你跌咗落水就麻煩。好，揀一份唔係自己嘅就 OK 啦。你哋得3個同學，好。
咩咁好笑？係咪揀咗你啲好朋友啊？多咗份。係啊。誒點解會有一份？哦，呢份嚟嘅。少咗份，好啊，俾你。音調。咦？哦，係喎，因為有個同學係冇翻，所以咁你哋兩個都唔使改，我借你啲份先。抽到自己一份啊嘛。哎呀。OK， 好，咁我開一份嚟改啦，唔好睇名啦。OK。係你㗎，海欣？唔係你，我梗係知唔係你啦。我問下，見你咁驚訝，問下你啫。好，呢10題呢就有難有易嘅，咁我就要你畫形狀啦，又要你俾翻個名我嘅。咁啊睇下你哋打風前嗰幾日嘅課堂呢，究竟懂唔懂？咁呢個難度就係咩呢？我俾元素你，有啲次序係我特登調亂嘅，先後前後次序調，你要跟翻規矩去寫翻個分子式，再畫翻個分子形狀嘅。OK， 好，咁我先剔咗先啦。OK， 第一個係呢個組合，呢個啦。咁呢個呢，我估大家第3題呢應該係比較容易錯嘅。嗱，佢只要次序唔啱。畫法排位唔啱，名唔啱，少少唔啱都係唔啱，交叉咗佢。OK。呢個咁古怪嘅呢個，哦都啱嘅，呢個都可以。OK， 咁你幫佢計一計個分，呢度有10題，即係30分滿分。咁咧我有啲筆記想喺呢度寫嘅，即係份嘢唔係純粹知道你識唔識，我仲有啲內容上嘅嘢咧，係想你做比較，學多3樣重要嘅技巧嘅。咁大家對完之後寫翻個總分，即係譬如好似我咁樣，我幫佢寫翻個總分啦，圈住佢。咁唔使幫佢改正，我會即刻派翻俾大家，要大家即場做翻個改正。我收翻個攝影機先，佢呢度唔知點乜鬼。好嗱，如果你已經改完嘅話呢，就俾翻你嘅交換翻俾你嘅朋友啦。即係你手上嗰個係邊個，你就懟俾佢啦。喂，喺你整緊隻手啊你？腫咗喎你，嗰個腫腫地喎，小心喎。寫總分喎，腫腫地喎嗰個位，唔好印落去，呢啲細菌好多啊！呢啲你細菌感染跟住你。我唔係詛咒你啊，即係我唔知邊度有個試過細菌感染，變咗有條疤喺度，長期都唔好喺裏邊。我係咁樣讚緊佢，但係我係話佢腫咗啊，唔係撞咗。嗱，係咪啊，嘉樂？唔係佢，你側邊睇，你問阿細，腫咗㗎佢，唔係你咪。我諗佢要切咗個上半身。好，交換翻啦，係咪？
唔得，唔得嘅。係你嗰份我唔知喎，邊個攞住阿遠程嗰份？冇嘢啦 ，OK。好，咁呢度咧有少少地方想大家學一學嘅。如果你有熒光幕，等埋聖語先，因為佢要間水翻屋企咧係有啲難度，即係呢啲俗稱叫攀山涉水。好 ，OK， 我哋開始啦。你會發現咧，呢兩個嘅無論係個分子形狀定個畫法咧係一樣嘅。咁我想大家學嘅第一個技巧咧就係、其實咧魯素同氫佢喺個分子形狀嘅理解上咧係一樣嘅。咁一樣嘅意思係咩咧？即係舉個例子 ，BF3 同 BH3咧喺你用直式表達嘅時候咧，其實係一樣嘅。如果你有用直式去揾分子式嘅話，其實佢哋係一樣意思嘅。咁有一個例子咧，我哋係喺notes 裏邊有嘅，就係呢一個例子。咁呢個例子咧，我都用相同熒光筆顏色啦。咁換言之咧，佢哋呢兩個嘅分子形狀咧，應該係一樣嘅。OK？唔知大家 get 唔 get 到啦？好，另外一個技巧，呢度咧係講緊我哋話嗰啲叫做嗰啲叫鍵合電子啦，或者叫鍵合元素啦。咁仲有一個咧就係個中心元素都有個特別技巧嘅，就係呢一個例子。嗱呢個例子咧，咁呢位同學就非常之好，因為佢隔咗位啊，隔咗行，我可以寫啲筆記喺下邊。如果呢個中心元素咧，sorry， 我寫翻呢個先。魯素嘅處理同氫係一樣嘅，即係舉例，你記一個，譬如你記一個好有代表性嘅例子，如果佢係楞住 H 嘅話咧，你可以將佢變做 Cl、F 都係一樣畫法嘅 ，Br 都係。咁而第二個技巧咧就係個中心元素，如果佢係同一族，佢會係相同形狀嘅。即係舉個例，譬如 NH3，sorry， 我口噏，但係我寫錯咗，唔好意思啊，呢個係3字嚟嘅。NH3 咧就同 PH3 咧個形狀係一樣嘅。咁有冇同學可以根據啱啱呢度 Lam Sir 講嘅技巧，可以變多兩個例子出嚟？佢哋都係相同形狀嘅。變多兩個例子出嚟俾我，咁我就知你明唔明頭先橙色熒光筆嗰啲組合，究竟我想你學啲乜嘢？只要 PH3 可以變多一個咩例子出嚟，形狀係一樣嘅，唔使睇篤史。Sorry，NH3 寫咗啦。AS 嗰個 OK， 嗰啲好少考嘅，可唔可以喺個 H 度做啲變化？頭先話魯素同 H 係一樣嘅喎，咁點樣？如果將個 H 變做咩，就其實形狀都一樣咧？係啦，冇錯 ，PCl3、NCl3。OK， 咁當然 NH3 係考好多㗎啦，咁所以假設你記咗呢樣嘢，你喺個中心元素度換，再喺個鍵合元素度換，你已經可以有一紮例子係可以用㗎啦。即係你假設你唔識畫某個元素，你試下換啲常用嘅元素，譬如頭先無端端啊，只係話 AS， 哇見都冇見過喎，睇周期表，佢係邊族嘅咧？對上幾格，會唔會個 AS 上幾格嗰啲其實係啲好常見嘅元素咧？有可能，係咪？咁呢兩個技巧啦。
咁呢度唔好寫住，咦？呢個形狀或者呢個分子式有冇令你聯想？咦，其實佢應該同邊一個分子式嘅物質應該係一樣形狀嘅咧？應該前後都有啲例子。日希講一個你聽下。佢而家有個叫 NCl3，佢應該同啲乜嘢係差唔多形狀嘅？PB 金屬嚟嘅咯，我哋而家全學非金屬喎。NBr3 啱啊，可以啊。好，仲有冇啲啱啱學嘅先？明慧 ，sorry。pH3 哇，好跳躍啊，啱。有冇個令到啲同學冇咁難諗嘅先？即係佢一時間諗到呢，因為你跳咗2級。好細嚇，係啦 ，NH3 純粹將佢換做老素先都得。當然明慧嗰個係啱啦，但係佢中心元素同埋個鍵合元素一次過換晒嘅，應該係一樣嘅。咁當然你都可以換做 PCl3。OK， 都係一樣嘅。咁其實好多，你諗下，你如果連埋日希佢換老素嗰啲 NF3啊嗰啲，多到不得了啊！所以你都係 H 同老素一樣，中心元素同族一樣。咁你攞住呢兩個原則咧，就發覺係好多。咁譬如呢度又係啦 ，CS2。咁其實同邊個分子應該一樣嘅呢個形狀？唔好睇篤史，就咁睇住呢個化學式，最多俾你攞住張周期表。阿倫，係啦 CO2。OK， 呢啲又係非常之 common 嘅。咁呢一個咧，呢一個 Cl 換咗做 H， 我而家想你換個中心元素，可以換做邊兩個例子咧？都係形狀係四面體嘅咧。鍵合元素換咗咯喎，我而家想你換咗個中心元素嘅，可以換做咩咧？自由。攞張周期表出嚟望下。貴上下下有啲咩中心元素係你常見嘅？係啦，你話 CH4 係咪？係 CH4 呢度。咁我既然寫咗，我唔小心寫埋啦。CCl4。甲烷、4,6甲烷都係呢個形狀，因為其實佢哋喺電子環境，我哋話係一樣，都係4個單鍵嘅。OK。咁而呢個亦都可以對埋喎。咦？咁如果係咁樣 H2S，S 第幾族啊？第6族嘅喎。哦 ，H2O。咁所以其實你如果你抱住一個角度，每一個例子你都係覺得好難諗嘅話咧，你咁樣個難度又低咗好多。用直式去諗又難度又再低啲。呢啲都係你好常見，但係我一個可以諗4個變化、5個甚至6個啦。如果你連埋同族上下都把埋落去嘅話，你就會發覺哇，其實都係嗰啲嘢嚟嘅，都係嗰啲嘢嚟。咁呢個小技巧想大家掌握咗佢。咁你就會發覺啲例子雖然望落好多，但係實際上其實都係嗰啲玩，即係佢玩嚟玩去，一係換個中心元素同族上下下，一係咧就係個鍵合元素 H 同個老素換咁樣嘅。有冇疑問？即係可能有啲同學做嘅時候都發現呢個問題，不過我有啲例子係擺埋一齊，上堂方便我用，有啲我拆到冇雷公咁遠，等你做嘅時候從頭諗過。但係去到呢度我都係想佢即係俾你了解下原來個技巧係咁樣。OK， 好，咁呢個如果你要改正點樣改法呢？如果你唔係留翻咁多位嘅話呢，寫清楚題號，畫翻個啱嘅形狀，寫翻個啱嘅形狀名喺隔離，唔使抄呢啲題目啦。OK， 咁呢份嘢你之後第日温書嗰陣呢，你就揞住佢，
自己試下做，唔好意思個名 show 咗出嚟，唔係特登㗎，自己再做，自己再喺隔離做，錯邊題你咪做邊題咯，錯邊題做邊題 ，OK， 好。尤其是有啲同學咧，呢個假期都有啲同學問啊，我直式我都唔係話太識用，可唔可以幫我傳下？咁你做多幾次，你掌握咗技巧就會好啲。好，咁我哋咧攞翻筆記出嚟。咁呢度咧又有另外4條堂課嘅，即係夾埋總有14題。呢個禮拜中期咧想你翻去做嘅。我唔過嚟檢查，因為頭先嗰份功課，如果你識做咧，呢幾題應該唔係話十分之難做嘅。係咪冇做咧？海欣有做嘅，咁即係話明咪冇做咯。唔緊要，我唔過嚟檢查啊，今次。OK， 我哋望下。好，睇下頭先大家有冇留心聽書喎？呢個 CCL4咧，我哋一時間諗唔到，或者唔夠常見，我哋可以當佢係邊一隻分子去諗，或者邊一個例子你覺得咦好熟喎？第4軸加4個老數，似係邊個咧？唔好睇翻頭先份嘢喎，淨係睇周期表好啦喎，似係邊個咧？一言係啦 ，CH4 啊。呢個比較常見啲，咁即係話咧，應該都係咁樣嘅。俾啲信心係咁樣噶啦。咁呢個咧就係4面體型。嗱，我記得我係叫你喺堂課簿嘅呢個例子，所以如果你死啦霎時間我唔知喺邊，咁你就喺堂課簿啦揾翻。如果你都冇喎，其實我都唔知你抄喺邊噶嘛，咁你索性唔好深究啦，再抄過啦。嗱 N2 咧，你見咧頭先嗰10題裏邊係冇出現嘅，因為 N2 嘅例子咧難諗啲啊，我都難諗喎，因為其實佢個形狀係真係比較麻煩嘅。佢係3件嚟嘅喎，3件嚟嘅。咁呢個係咩形咧？其實咪同 O2 嗰啲都係嗰個形啦，就係線形。線形。好，呢度又睇下你有冇留心聽書喎。呢個例子可以當係頭先邊個學過嘅例子咁樣諗咧？嗱，未必一定幫到你，但係希望幫到你。係同一個好常見嘅例子係一樣形狀。你試下諗下。中心元素嘅轉換同埋結合元素嘅轉換 ，OK？ 遠程咁犀利嘅，咁佢同邊個分子其實一樣形狀？同 H 係啦，C 右轉 H 冇錯啦。OK， 同呢個一樣嘅。三角錐體，OK。呢個咧，大家唔好跟住我畫住啊，因為咧係牽涉到一個推理嘅。呢個第8軸嘅元素咧，其實佢上下仲會有一對鈷電子嘅，咁所以其實佢係根據一個八面體去變出嚟嘅。八面體咧上下仲有一個鍵合，即係仲有一個鍵噶嘛。咁但係佢如果佢得4個攞嚟做單鍵，咁掹走上下兩邊就會變咗呢個形狀啦。咁呢個形狀你見筆記係冇嘅，呢個筆記係冇嘅。咁所以我都係想你諗下，想你做下嘅啫，就唔係話真係考試考得咁深。呢個係4方平面，同3角平面嗰個係個概念一樣，不過呢個係4方形，嗰個係三角形。
好，大家啲圖咧應該都掌握得八八九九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會喺頭先講嗰啲咩偶極矩之前咧，既然形狀我哋打好咗個基礎咧，我想用文字大家去解釋呢個形狀。咩意思咧？我就以呢個為例，我係咪用呢個例子？我陣間會用呢個例子。呢、個你攞住 N 同 H 或者攞住 N 同 Cl， 點解就會砌成？點解就會砌成三角錐體咧？而唔係三角平面咧？用文字話俾我聽，用文字話俾我聽。咁後嚟哇，我都唔知點解喎。早知我跟住 Lam Sir 嗰個做法，或者我背嘅。有少少技巧嘅，請你打開你份筆記第7頁。我想睇下你哋份筆記係咪印成咁㗎？可唔可以借你望下？唔好意思啊，即係啲排版咧，我印之前我係 Word 檔嚟嘅，冇特別去睇佢咧就變成咁。可能你自己後期加工少日希你嗰個應該電子檔就更加唔得。你俾我睇下你呢啲版嘅電子檔係點嘅？都係咁，抱歉，因為我自己覺得好肉酸。OK， 自己呃自己啦。好，推斷一個形狀，咁咧有3個技巧，無論咩形狀，我哋跟呢個規矩咧，咁就冇死㗎啦。咁所以咧，大家注意一下。好，我哋嚟㗎咯喎，3個技巧。第一個咧就係話俾人聽，佢有幾多對鍵合電子。嗱，記得喎係幾多對喎，唔係幾多粒喎。數，即係簡單嚟講，你數下幾多鍵？哦，有3個鍵，咁就有3對鍵合電子。OK， 咁係咪都唔算好難啊？譬如我陣間用 NH3 做例子，咪數啊。第二個幾多對鈷電子？好嗱，第3呢句咧，基本上就唔係用腦諗嘅，係背嘅。呢個其實係佢真實嘅原因嚟嘅，唔係真係 Lam Sir 嘅 skill， 而係佢哋啲形狀其實點樣嚟嘅咧？咁我寫完呢句，我會係咁依解釋下。但係今時今日 DSE 唔考嘅，你有興趣可以知道下。我未寫完嘅，我關住講。咁就搞掂㗎啦。不過我喺度咧會想示範一下。你聽完我呢個行為藝術咧，可能你會易啲記憶嘅。日興，細細同阿日賢出嚟，跟住再揾居姐，你今日嘅精神狀況都唔係幾好啊！我哋唯有揾下謝雪彤啦。呢部機都幾濕嘅呢部。好，呢啲都唔使咁樣。嗱，我哋而家做緊嘅例子咧就係 NH3。我哋爭多一個男仔，嘉樂啊！我見你話可能心裏邊同我知，做咩唔嗌我？今日真係出嚟。好，我哋今次咧答咧就係日希做嘅答。咁呢3個男仔咧就係興嚟嘅。過嚟。
等等你企喺後面先。好，大家三個男同學用你嘅辦法咧去掂住阿人呢個身，好似嗰啲咩傳啲功力俾佢嗰啲咁樣咧。嗱呢幾個咧就單鍵嚟嘅。嗱如果佢哋男同學啦係嘛，咁其實咧佢哋之間近啲都唔怕噶嘛，啱唔啱？係啦係。好，阿朱叔，係咪揾唔到個位啊？好，你都用你嘅方法掂住阿人先。係，好。咁細細你兜過嚟，你同阿嘉樂攬住阿謝雪彤。你冇試過見過女同學嘅咩？係啦，冇錯啦。原來又真係咁樣嘅，啲鍵合電子。嗱，你做咩唔掂啊？啲鍵合電子咧，佢哋都係鍵合電子嚟㗎嘛。佢哋之間嘅排斥力係有嘅，即係話咧，佢哋之間都唔會話好 close，太 close 咧會有個排斥力啦。但係孤電子嘅排斥更加犀利。你見咧，其實佢哋呢個排位嘅組合咧，已經顯示咗孤電子個排斥力好勁。你見李正軒同埋陳家樂都唔敢太近啊，鄭雪彤嘅，即係唔敢好似我咁近啦，起碼。跟住佢點解？你記唔記得嘉樂話點解唔可以咁近啊？唔係幾好，冇錯啦。呢個唔係幾好咧，就係即係你排斥佢咯，你孤立佢，你校園欺凌佢，即係你唔敢埋去啊嘛。你覺得唔係幾好啊嘛？咁其實呢個就存在喺電子之間嘅排斥力。孤電子嘅排斥力咧，係會將嗰啲鍵合電子拱開。其實你企過呢個位先，你面向下你面開係，跟住你搭住個膊頭，跟住你逼幫佢。講笑啫。嗱呢個分子擺咧已經係 H 三個錐體啦，就係呢個膽啦，呢個孤電子，跟住呢三隻腳咪喺下面咯。咁咪就係你如果你用個鳥瞰圖咧，你想象下自己個山得好高過陳家樂嘅，喺上面咁樣兜翻轉望去，你就見到呢個係三角錐體嘅組合。OK， 佢哋都唔敢埋去，因為唔係幾好啊嘛，唔係幾好，就係呢個排斥力。OK， 唔該晒你四位同學。好。咁所以呢個唔係幾好，嘉樂仔講嘅概念咧，就係最尾呢句啦。電子對之間嘅排斥力咧，佢哋之間會拿捏得到。譬如頭先阿嘉樂啊同李正佢會拿捏得到，究竟同呢個女同學咧，究竟個距離幾遠咧，係為之 OK？ 咩距離為之 too close 太近啦，佢會嗌非禮。咁所以佢哋就會保持咗一個平衡，即係好似兩粒磁石咧，你南極同北極sorry，兩個北極嘅磁石佢有個距離嘅，你近一陣佢就會彈開。電子之間排斥力都係，咁佢個彈開咧就係將嗰啲鍵合電子逼埋晒，逼落去下面，聚埋咗。咁孤電子就零零舍舍喺上邊，冇人 close 佢嘅，冇人同佢接近嘅，咁嘅意思。咁所以咧，如果我用呢個做例子，我要解釋佢呢個形狀。咁當然我哋知道啦，頭先一開始我哋就話，或者做功課，我哋都知道 H3 嘅分子形狀就係三個錐體啦。咁點樣用文字嘅咧？我哋試下，其實好似填充咁，即係你代翻晒啲資料落去，跟住再寫埋呢句，寫埋個結論，咁就 OK 嘅咯喎。我哋試下示範下 ，OK。好，咁我哋就話咧，咦？唔好意思，我轉咗顏色筆先。數嘅啫，唔難嘅。咦，我咪寫錯咗鍵合先，其實冇乜所謂嘅。不過我跟翻我個範文，我寫咗鍵合先啦。一次過寫。
使填充，大家都知嘅。呢度咧有一個位咧，就算你係好勤力記咗我呢個格式，想立晒啲分都好咧，有一個位咧，你係需要理解而去填嘅，就係第一條橫線呢個填充。因為我發覺咧好多勤力嘅同學都好咧，佢第一個位咧都心大心細，有時會填錯嘅，填錯。好，問大家一個問題先。你可以心裏邊諗，究竟阿 Sir 想推理引導我哋諗呢個綠色嘅地方填什麼？嗱，我想你諗嘅就係頭先日希佢哋呢個咁嘅組合形成嘅嗰個形狀，係圍繞住邊一個元素去建立個形狀嘅咧？係圍繞住李正軒、嘉樂同埋日賢代表嘅 H 啊，定係圍繞住日希所代表嘅氮啊？定係圍繞住鄭雪彤所代表嘅鈷電子去建立呢個形狀嘅咧？我講緊係個形狀係圍繞住邊隻元素去建立？係 N 定係 H 定係鈷電子咧？好，覺得係圍繞住 N 呢個元素去建立呢個形狀嘅舉手。圍繞住 H 咧？圍繞住鈷電子咧？咁後面既然要寫鈷電子，咁梗係唔係圍繞住鈷電子去建立啦？就係 N 圍繞住個中心元素咧去建立。咁所以呢一個位咧，其實係好容易寫咗做咩咧？你會話 NH3，你會寫咗落去。咁但係 NH3，如果你諗下佢唔係 H， 而係 NCl3，咁其實鈷電子嘅數目究竟係數緊 Cl 定數緊 N 呢？如果你唔係好清楚嘅話呢，你會寫個總數落去，或者你會寫 Cl， 咁啊大鑊啦，因為非常之多㗎佢嘅鈷電子。咁所以呢，我哋呢個係圍繞住呢個中心元素去建立個形狀嘅。OK， 咁呢個大家要清楚知道。OK。咁你知道咗之後呢，咁咪簡單好多啦。咁你咪數翻氮有幾多對鈷電子咯？一對。sorry， 鍵合電子3對，鈷電子1對。咁啊搞掂。我假設大家呢個一定就會啱啦。我假設大家呢個會啱，咁就可以啦。OK。咁通常佢唔會話咁簡單嘅，佢通常會連埋幅圖。連埋幅圖，連埋段文字，3分咁樣俾你啦。其實正嘅幅圖1分，呢即係2句啫嘛，2句咪2分咯。咁佢有時會俾呢句，即係有時會俾呢句啦，有時會獨立前後2句俾1分啦，咁樣嘅。好，咁我有一個例子咧，就想你哋試下寫喎。咁睇下你會究竟點樣去表達？好 ，OK， 呢個 CH4，你就寫翻喺，因為2段假設應該可能你要揀多行都唔定，或者你如果覺得都寫得晒，咁你可以唔揀。有幾多對鍵合電子呢？即係幾多個鍵啊？同埋有幾多個鈷電子呢？咁你自己數下。咁我唔會做好多個例子，因為嚟嚟去去其實都係數鈷電子同埋幾多個鍵啫嘛。
咁當然如果你知道個形狀就唔係，你唔知個形狀就攞少啲分啫。好，時間差唔多，揾人噏第一行嚟聽下。好，第一行關於電子嘅寫法，我哋請林宇。沒錯。好，咁下邊我唔問啦，下邊應該仲簡單啲。我淨係問個形狀，最尾啲同學寫咗咩形狀先。盡量淨係依靠周期表就算咯喎，即係唔好俾太多提示自己，即係我又睇筆記又抄下啲參考資料先咁。呢個係咩形狀嘅日希？係啦，搞掂。OK， 咁當然你可以唔寫零啦，你寫沒有鈷電子，沒有鈷電子都好緊要，因為個排斥力少咗好多。OK， 就係咁樣。好，畫翻個形狀喺隔離啦，因為通常都要嘅。搞掂。咁呢個係關於形狀嘅解釋、形狀嘅推敲呢一套咁嘅東西，可以嗎？好，咁我哋翻去偶極矩呢個部分啦。有冇同學未抄完 ？OK， 好，咁我哋落翻嚟呢度。請你揭開筆記第8頁。嗱，講翻少少資料啦。如果你上一堂冇翻，或者呢幾日都冇乜點掂過呢個偶極矩，冇乜點翻去睇呢。我哋上次其實講完呢個部分之後咧，就跳咗去講形狀嘅，因為就係想強調呢，其實形狀呢好緊要。咁所以喺呢一度呢，其實你呢度咪有幾個格仔嘅，其實就係話俾你聽，你開初你咁樣畫啦，因為你冇你嘅形狀噶嘛。而家請你將佢改翻做一個正確嘅形狀畫法 ，OK？ 即係你起碼知道水啊、CO2 同埋 CCl4 咧，咦個形狀正確應該點樣畫㗎呢？睇周期表或者用直式啦，或者你嘅方法話俾我聽佢係點樣嘅。咪當然我記得就好快啦，你唔記得就會慢啲。咁但係都畫完之後喺右下角標翻個形狀個名俾我。咁最尾嗰格唔好搞佢喎，最尾嗰格咧我就係話俾你聽點樣知道佢係唔係極性？呢個好緊要，唔好睇少呢6個格仔。好，逐個對下，我諗水應該快啲嘅。咪型 ，OK， 好 ，CO2 線型。四面體型 CCl4， 即係同頭先嘅 CH4咧，如果你即堂可以應用到就非常好啦。OK， 好，跟住將上一堂我哋學過嘅嗰啲嘅偶極矩啦，即係電子移動嘅方向咧，加翻落去會變成點咧？好啦，
嗱，呢啲叫偶極舉。咁我哋仲會有一個部分呢，你先畫埋先啦。我哋會有個部分叫正偶極舉嘅。咁有啲同學咧唔係話好理解咩嚟嘅呢個名，第一就好少見啦，你好少喺其他課程會見到啦。咁我都呢幾年都有諗過點樣令到大家容易啲明。你可以當佢係呢一個理解。一個淨力，咩叫淨力呢？即係抵消唔到而剩翻低嘅力。咁尤其是如果你冇讀 physics 啊，又冇讀 M2 呢，咁你就更加要抄低佢啦。咁而呢樣嘢呢，就帶出嗰樣嘢係唔係極性？所以係唔係極性呢？原來係睇佢有冇淨力，有就係極性，冇就唔係極性。咁所以呢個正偶極舉呢，先至係最重要睇係咪極性喎。咁問題係點樣睇呢？嗱，首先呢，我哋用個最簡單嘅例子就係 CO2， 一個力向左，一個力向右呢，我哋咁樣叫方向完全相反，又喺同一個水平線上面呢，我哋就話係能夠完全抵消嘅，完全抵消，即係好似兩個一模一樣嘅力嘅人呢，一齊扯大纜拔河啊，咁最終中間嗰條有條紅色繩㗎嘛，咁咪唔會喐咯。咁所以呢度呢，我哋就話呢，佢呢個物質呢，係冇正偶極舉嘅。即係冇淨力，簡單嚟講，即係冇任何力係剩翻低嘅，完全抵消晒嘅。咁我哋就話呢，其實即係等於咩呢？我哋化學上寫呢，佢係一個非極性物質。咁我跟住我哋要建立咗識唔識判斷極性定非極性，再諗下呢啲特性呢對生活有咩影響，要識判斷先。如果唔係講影響冇用嘅，因為你都判斷唔到邊啲物質係有嗰啲嘢。OK， 咁所以當我哋畫嘅時候呢，冇咩特別嘢要標示嘅，就係畫翻佢，跟住寫翻佢係一個非極性物質。好，咁我想問下水，我哋睇下水先啦，有冇淨力啊？有冇正偶極舉剩翻低？嗱，你諗下呢兩個箭嘴全部都係向中間匯聚，佢哋唔係方向相反喎。咁所以呢兩個箭嘴呢，其實係抵消唔到嘅，反而會點呢？佢哋反而會聚埋一齊呢，變成一個超大嘅箭嘴嘅。我哋話呢，咦？佢會有一個紅色，唔好用紅色，因為上面呢度我已經用咗紅色，用紫色。有個正偶極舉產生，即係呢個紫色嘅箭嘴呢，原來就係嗰個正力嘅方向嚟嘅。OK，
而呢個力咧係指向上嘅，因為啲箭嘴全部都係向上邊個方向去指嘅，咁佢會結合成為一個力。有啲似咧，我哋學含變嘅時候嘅含變循環圖，咪有啲箭嘴咩同一個方向會匯聚埋一齊，其實都係向性嘅一啲特徵嚟嘅，向性一啲特徵。咁老實講，阿 Sir 我唔識，諗幾都諗唔到點樣變成一個向上嘅箭嘴，諗唔到喎，諗唔到唔係最重要嘅，你淨係知道佢有靜力，即係佢唔會抵消，咁就 O K 啦。抵消唔到就 O K 啦。OK， 咁所以咧，我哋喺呢度咧就可以寫翻低咧，佢係有有正偶極矩，即係佢係一個極性嘅分子嚟嘅，極性物質。咁如果要你畫咧，下邊留翻啲咁多位俾我嚇，如果可以嘅話。真係判斷唔到呢個箭嘴唔係最重要嘅，因為好有考過，不過好少。你淨係知道佢抵消唔晒咁就得㗎啦。你呢度淨係知道佢抵消晒咁就可以啦。OK， 好啦，咁去到最右手邊呢個啦，比較難啲嘅，因為箭嘴數目都多啲啊嘛。我想你思考下，佢呢啲箭嘴抵唔抵消得晒咧？咁即係其實我即係曲線問你，呢個 CCl4佢係極性定非極性物質咧？留俾5秒你諗下，抵唔抵消得晒先啲箭嘴？好，覺得抵消得晒嘅舉手。OK， 唔該。覺得抵消唔晒嘅咧？OK。答案係抵消得晒嘅，上下抵消咗，完全抵消咗。呢兩個又係相反方向，又抵消咗。OK， 呢兩個係會抵消。咁有啲同學話應該唔係咁諗，其實呢兩個箭嘴佢會匯聚成，首先一個向下嘅箭嘴係由呢兩個匯聚出嚟嘅。咁而呢個即係呢一個啦，呢個又會同上面呢個抵消，咁所以呢個就會抵消呢個啦。咁所以可以完全抵消。OK， 我都知道向性呢樣嘢咧，第一唔係個個都有了解過啦。我哋以前係，你哋 M2 有冇讀向性㗎？呢有冇讀 M2 你M2 有冇讀向性？有向性。向性就有冇了解過啲箭嘴點樣結合嗰啲嘢咧？我物理講過。咁所以頭先好似 M2 嘅同學都唔啱啊！好似你哋幾個 M2 都日希有冇 M2 㗎你？你好似頭先揀咗抵消唔晒，佢係抵消得晒喎呢個。咁所以呢個如果你畫咧，純粹複製翻佢個結構就得。係乜嘢啫？好，嚟到呢度咧，有一個好關鍵嘅問題想問大家。我教晒㗎啦極性，我未教極性嘅應用啫。我想問兩個問題。第一個問題，影響一個物質佢係唔係極性，最關鍵嘅因素係佢嘅形狀啊，定係佢嘅鍵係咪極性？即係
咩叫鍵係咪極性咧？我哋喺好幾堂之前講過，個鍵係咪極性就睇佢之間有冇電負性差距，有差距個鍵就係極性啦，冇差距個鍵就係非極性啦。即係舉例之前我唔知問，好似係謝雪彤定係阿倫就係叫佢舉一個非極性鍵嘅例子，就係譬如 O 咪非極性鍵咯，兩個係冇差距噶嘛。HH 非極性鍵嚟嘅 ，OK？ 咁我條問題係咩咧？影響一個物質佢係唔係極性？最關鍵嘅條件係有極性鍵啦，定係個形狀？好，我有3個答案俾，有4個答案俾你揀嘅。第一個答案就係極性鍵緊要啲，第二個答案形狀緊要啲，第3個答案其實兩個都唔重要，第4個答案兩個都重要。OK， 雖然頭先我話最啦，但係唔知你點樣諗。OK， 好，覺得極性鍵重要啲嘅舉手，形狀重要啲。3個，兩個都唔重要嘅，其實兩個都重要。OK， 兩個都重要嘅，兩個都重要。咁但係頭先舉嗰3個同學唔係錯喎，我而家跟住個問題就係針對嗰3位同學同埋頭先大部分同學，有極性鍵係咪一定就係極性物質咧？有極性鍵係咪就一定係極性物質咧？好，覺得係嘅舉手，覺得唔係嘅舉手。OK， 冇錯，唔係嘅喎。你見呢度咧，全部3個例子都有極性鍵嘅。OH 肯定唔係自己同自己啦 ，C 同 O 又唔係自己同自己，即係肯定有電負性差距啦。呢兩個都有電負性差距嘅，全部都有極性鍵嘅喎。但係你見到有啲係極性，有啲係非極性。咁所以如果我哋考慮嗰個物質最終係唔係極性咧，就應該係睇呢一句，究竟佢有冇正偶極矩啦。OK， 咁所以呢幾個空白位咧，我係想你寫低呢一個原則，我寫呢個比較多位置嗰個啦，好唔好？咁我哋即係學完判斷、學完形狀，我哋就要歸納一下。就係佢呢度咧，其實係有極性鍵嘅喎。咁佢會要求你寫出嚟嘅，但係都唔難寫。其實除非係兩個一樣嘅元素，如果唔係佢個鍵咧都係極性鍵，譬如 C 同 H， 我哋都叫極性鍵㗎，差距少啫嘛。佢有極性鍵，不過咧，佢嘅分子形狀令到咧冇好冇呢個。咁所以咧，佢係非極性物質嚟嘅。OK， 所以你見個次序好緊要喎，有冇極性鍵都重要。如果佢連極性鍵都冇，就唔使諗啦。譬如佢係 H2咁樣。乜鬼嘢形狀唔形狀啊？佢都冇極性鍵添啦。咁下一個層次咧就係佢有冇正偶極矩啦，係個形狀影響嘅，而最尾先得出個結論。好，而家仲有5分鐘左右落堂，咁大家試下寫呢兩段文字俾我，即係寫呢一堆嘢，從而推敲翻呢個結論俾我。第一，我要你識別個極性鍵咯。第二，整合翻呢度寫到零零碎碎嘅呢啲東西，紫色箭嘴啊嗰啲咁嘅嘢。OK，
數翻嗰啲鍵，即係有幾多種唔同嘅鍵啫。咁咪一種咪一種咯，有啲時候有兩種嘅喎。嚇，理論上臨尾咧會有一個騎呢嘅例子，想你翻去諗下，好似我哋而家筆記嗰3個例子裏邊嘅其中一個，我改少少嘢啫，跟住我想你翻去諗，你就會知道化學咧真係好神奇。我改啲嘢，可能你話喂我手多寫多少少嘢，你寫多少少已經唔係嗰樣嘢，已經可能由食死人變成食唔死人㗎啦，即係爭少少爭好遠㗎啦。嗱，試下咧，你寫到第2個例子嘅時候咧，唔好睇 Lam Lam Sir 嗰個 CO2， 試下可唔可以自己即係記咗個格式佢點樣推敲嘅咧？第一個層次佢有冇極性鍵先？呢個入門嚟嘅，連極性鍵都冇咧，唔使諗㗎啦，佢肯定非極性啦。即係譬如 O2 咁樣，非極性啦，佢都冇極性鍵嘅。喂，點解你有 iPad 你唔用打字嘅？你唔識打字㗎？哦 ，OK。因為我驚你自己睇唔翻，好似我咁啊。即係我自己啲字，我自己隔一段時間，我未必睇得翻。好，譬如水嗰度啦。咁 OH 肯定係極性鍵啦。咁但係咧，佢係有正偶極舉嘅喎，即係抵消唔到。咁所以抵唔抵消到咧？大家唔使識個紫色箭嘴，但係起碼你知道我點樣決定佢抵唔抵消到先。嗱，唔使完全跟足 Lam Lam Sir 嘅，即係你有晒極性鍵，特別知道係邊一個鍵，單鍵定雙鍵寫得出，咁就 OK 㗎啦。其實你畫得出個形狀咧，大致上我諗應該都寫得出嘅。OK， 好，呢個可以嘛？即係你攞本堂課簿出嚟 ，Lam Lam Sir 咧有一個例子就係頭先講，想你今晚翻去諗下。諗好咗先寫嗰幾句嘢喎，就係呢一個例子，呢個文言文嚟嘅，極性負，負係咩意思啊？家樂，冇搞錯，文言文你都唔識嘅，你真係。係啦，極性負，唔係而家做，因為而家得翻1分鐘，我想你真係認真法。喂，阿 Sir 佢一個碳冷食4嚿嘢，咪即係 CH4 同 CCl4？ 如果咁簡單，我唔使你諗啦。唔俾提示先，翻去諗下，翻去諗下呢條 past paper 嚟嘅。咁啊，仲有。其實你呢個層次你點都要答我㗎啦，哎呀，因為佢嗰條咧係1連氣幾條問題嘅。佢個分子形狀加解釋，今日一次過學咗嘅，寫俾我。即係譬如你話佢係三角平面。有一堆字㗎嘛，有一堆字要解㗎嘛。咁我即係其實係一條巴水文，又問形狀啦，文字解釋，又問佢係咪極性啦，跟住仲要解釋啦。當然，咁我借用一個例子總結晒我今堂學嘅東西。OK。